嗱，我發現咧好多人對羅生有種誤解，好似我媽咁啦，覺得我一出國咧肯定要餐餐鋸扒，食啲帶血牛肉。今日咧就俾大家睇下我平時食啲咩。到啦，平時咧一般就係華超賣餸嘅，中國胃真係離唔開中餐啊。廣東人肯定少唔到青菜啦，買扎西洋菜先，娃娃菜、蔥薑肯定少唔到。啲芫茜同西洋菜放埋一齊咧，真係成日都搞錯，兩個我都中意食。今日試下呢隻龍虎斑菲力魚片，唔知道係咪同我一樣啦，覺得行超市真係件好有幸福感嘅事情。見到咁多好食嘅嘢啦，又對生活充滿期待，不知不覺咧又買咗90蚊啦。你出嚟做隻好靚嘅落日啊！行超市日落，簡直係兩個幸福包疊滿。先整個白灼魚片，呢隻龍虎斑食落咧啲肉會比一般啲魚 Q 彈，就好適合嚟做白灼。先片成一片片先，俾你睇我片到幾薄。然後咧再醃下啲魚，跟住再拿手撈勻佢，再備好啲蔥薑，再整一個蔥爆肥牛，水滾落豆芽，再落魚片，啲魚煮1分鐘左右咧就搞掂啦。再鋪上蔥薑，然後咧再淋上成碟餸嘅靈魂蒸魚豉油，最後再炸上熱油，將香味激發出嚟，搞掂。然後咧再烚下啲肥牛，再爆香蔥蒜，然後倒入肥牛，再炒佢，倒入檸檬醬汁，搞掂。呢味餸真係好簡單啊，5分鐘搞掂。最後滾多個西洋菜湯，再畢根蒜頭油。開飯啦，下期再見啦！